生咖啡，往往會令人聯想起一個絕色嘅美人。極品通常都係扮嘅啫喎。有見地，介紹啲好嘢俾你。嚟我啦！醒你啊！咩嚟？飲啦！我係咁依話俾你聽，我係邊個啦？我咧就叫士多啤梨，我老豆咧就開士多賣啤梨。咁咧我由細到大食士多啤梨，但係老豆就唔買士多啤梨喎。咁我唯有過隔離七仔買士多啤梨，咪翻屋企自己叫一個咖啡咯，飲啦！實在太過清楚啦，犀利。飲啦！得唔得啊？好得。得係嘛？得。咁要唔使簽名啊？留言啊，寫幾隻字留低俾人睇嗰啲言留言啊！等咗年半先揾到個傻嘅嚟試我呢杯新嘢，我自己都未飲過啊！小姐飲啲乜嘢啊？你哋呢度有冇一隻咖啡叫士多啤梨咖啡㗎？等一陣。原來等一杯咖啡心情都可以咁緊張，唔知杯士多啤梨咖啡好唔好飲呢？小姐啊，我哋呢度咧就有個留言服務，咁你可以隨便寫幾隻字，就俾你識得嘅人，或者唔識嘅人，或者將來會識，或者心諗會識嘅人都得嘅。嗱，你寫完之後咧，將張紙貼喺嗰樹嗰塊板度咧，笑一笑就得㗎啦。哦，寫咩都得㗎係嘛？咩都得，除咗鬧人嗰啲嘢。係啊。你寫咩專欄㗎？哦，佢哋兩個識嘅，唔該約埋咁有 taste 啦。士多啤梨咖啡啊！人生就係咁噶啦，當真正嘅緣分嚟到嘅時候，你根本係冇辦法去抵擋嘅。所以就係話緣分係天注定嘅，係嘅時候咧，你都要懂得去珍惜至得噶。就好似我珍惜呢杯咖啡一樣。小姐啊，我哋呢度咧個留言服務啊，咁你又可以隨便寫幾隻字啊，俾你識得嘅人啦，唔識嘅人或者將來會識。我自己兩。